English Miss 井啊，咁啊就嚟考2026年嘅DSE 中文科啦。咁我哋咧就想講翻咧，就舊年嗰份試題咧。咁雖然我唔係一個中文老師啦，咁但係咧我可以咧就想同大家講翻咧，呢一條試題咧就係一啲關於一啲寵物嘅嘢，一啲貓我哋因為我本身係個貓義工啦，咁我覺得可以同大家講解下嘅。咁首先我哋睇下第一條資料就係我係南區義工服務團。有一個計劃叫寵愛有家南區服務團，我哋記住咯。第一件事，咁佢就話啦，鄉城近年有棄養動物嘅情況或寵物嘅情況，本服務希望藉此計劃提升市民尊重寵物生命意識，減少棄養，鼓勵領養。嗱，呢一個咧就係佢活動嘅目的，我哋大家記住咯。好啦，咁佢有兩個嘅工作坊咧，呢兩個啦，佢就係教人哋點樣去一個叫做飼養寵物工作坊，寵愛有家講座。咁嗱，好啦，呢一個就係南區義工活動服務嘅服務團搞嘅活動啦。咁我哋講翻啦，呢個要寫啦。咁好啦，咁呢一個係好緊要啦。香城中學嘅討論區節錄咗一部分，有4個人。第一個就係家晴就話啦，覺得領養寵物咧好多條件喎，即係點解我要領養呢？買都買到個寵物。樂言領養一隻遺棄嘅小兔，花咗一個時間去熟悉佢嘅飲食習慣。咁咧見到佢成長有滿足感。3，我哋會睇到就係鸚鵡，我都有滿足感啊。但係佢就話公開考試影響佢讀書，所以要抌咗佢。好啦，跟住啦，最後嗰個天倫啊，佢就係真係參加咗寵愛有家，咁啊回應翻大家嘅睇法。咁我哋咧就會咧。呢篇文章就話啦，係藉住寵愛有家嗱，我哋係以香城中學為即係我哋嘅身份就香城中學啦，舉辦一個南區義工服務團寵愛有家計劃，是以香城中學義工團體代表上天倫名義去寫一篇演講詞。好啦，演講詞就舊年我哋考咗嘅題目啦，咁我哋今年咧就唔知會唔會考翻演講詞啦，咁但係我哋可以用翻舊年嘅題目去講翻。嗱，呢個我哋要講清楚，題目就要講寵愛有家嘅意義，鼓勵同學支持呢個計劃。好啦，咁我哋咧睇翻考生報告咧，舊年考生報告咧就係講咗咧，我哋就係講翻個演講詞啦，舊年個評卷參考啦。咁我哋咧就記住，我哋咧頭先睇咗2個資料，1寵愛有家個計劃，資料2。有幾個同學仔講翻點解領養嘅好處或者壞處咁樣，但係我哋咧呢篇文章咧係要講翻支持係領養嘅，咁咧要綜合翻資料1同2去講翻個人對領養嘅意義同理解，但係又唔可以違背嗰個題目嗰個立場喎。咁我哋係要支持同學嘅計劃嘅，即係咁我哋咧呢個就係佢個題目啦，鼓勵，記住係鼓勵。咁我哋諗下啦，點樣去鼓勵啦？咁首先就係計劃嘅背景，我哋睇翻近年啦，咁我哋會睇翻啦。近年其實咧好多嗰啲義工機構都有搞一啲義工計劃咧，就係課同學仔咧去參加，去知道領養代替購買嘅好處。咁所以啦，我哋都要跟翻個資料嘅寫法，去擴張翻呢一個領養代替購買嘅意義。咁啦，近年咧我哋都有棄養嘅情況，咁呢個咧都係我哋資料1嗰個，我哋就回應翻資料1個問題啦。咁跟住啦，咁計劃嘅目的咧就係尊重生命，減少棄養。咁呢一個咧都係資料1。咁我哋記住喎，唔係自己作出嚟嘅喎，你係要用個資料去判斷翻你一樣嘢，就叫做領養代替購買呢樣嘢喎。嗱，呢個就係資料去講嗰個含義，係啦。咁你可以用資料1嘅嘢去 prove 翻呢樣嘢 ，OK？ 咁好啦，我哋睇翻後面咯喎。咁我哋咧睇翻啦，呢2個工作坊咧，佢有咩特別咧？佢呢2個工作坊，我哋係去綜合翻。家晴咧係想買，偉琪係想買，樂言係想領養。咁我哋睇下啦，
咁點解大家想買寵物呢？買係因為大家覺得啊，我去領養去啲義工機構去領養一隻貓或者一隻狗係好花我時間，又要家訪，又要去買嗰啲有咩貓網，又要查個人資料，我覺得好煩啊！咁所以呢，佢就係家庭呢講嚟講去，佢就係唔想去買，佢就覺得有咁多隻狗，我都唔明點解要買，唔係點解要領養？我講錯咗，點解要領養？點解我買咪仲好啦？好啦。咁但係樂言就話啦，以領養，佢覺得學識領養一隻兔仔，我會長時間去觀察佢嘅飲食習慣，見到佢健康成長有滿足感。但係偉琪呢就想棄養嘅啦，我哋要記住喎，嘉琪係想買，一個想領養，一個想棄養。咁我哋要將佢三樣嘢個活動嘅目的呢係想你領養噶嘛，你要記住呢兩個嘅目的係想你做乜嘢？想你領養。同埋想話俾領養者知，被遺棄寵物嘅感受係點樣，咁就要鼓勵佢哋係領養 ，OK， 代替購買呢個責任。好啦，咁我哋呢就以服務團去上天能嘅名義去講翻呢個計劃。好啦，飼養寵物嘅責任，首先第一件事，我哋係歸納咗飼養寵物嘅責任。咁喺邊度有啊？飼養工作坊咪講咗啦，話俾佢聽。飼養寵物，教咗佢哋寵物行為同埋寵物嘅飲食習慣，咁話俾佢哋聽，幫助大家了解寵物嘅領養差異。咁你咪可以解釋翻呢個寵物嘅工作坊點樣可以令到大家可能了解到，我去可能喺呢個去領養一隻貓貓狗狗，其實可能呢有一啲工作坊或者一啲貓義工、狗義工會教你有咩係正確嘅飼養方法。咁教大家去一個有責任感去飼養寵物嘅知識。咁買可能你好快去買到隻貓貓狗狗，但係其實呢一個係一個貨物，冇人會解釋到佢背後領養嘅含義係乜嘢。或者係呢隻貓狗其實係當係一件貨啦。我咁樣講可能未必係咁適合，但係我哋回應翻考評局咁樣講，佢就話貓貓狗狗可能佢係當係一件貨，或者係其他嘅珍禽異獸佢係當係件貨物，佢唔會同你好認真去介紹翻點樣去一個正確嘅領養貓貓狗狗嘅知識。咁我想當年我養第一隻貓，其實啲貓義工都會教咗我點樣去正確去養一隻貓貓狗狗嘅。咁我係養貓為主啦。第二寵愛有加係就講緊一個棄養嘅感受，咁就要話翻俾領養者聽嘅責任，平衡生活同寵物。OK， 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好緊要個題目係領養寵物嘅意義同尊重寵物生命，去講翻寵物有家嘅講座，係講翻一啲被遺棄寵物係有幾慘。咁嗰啲遺棄寵物就係你養得呢隻貓貓狗狗，你就係有一個責任啦，咁去照顧佢一生一世。咁佢作為一個貓貓狗狗，佢係有靈性嘅。你棄養咗佢之後呢，佢可能呢就其實佢可能佢個心情呢係受到好大嘅影響嘅。咁呢樣嘢貓義工、狗義工可以話翻嚟俾你聽啦。了解到棄養嘅處境，呼籲領養動物。我哋記住，佢哋三個人係有唔同嘅立場，家庭、樂言、偉琪係有唔同嘅立場。我哋要記住去寫翻資料有嘅嘢，再拓展翻出嚟。好啦，呢個計劃嘅意義係乜嘢呢？呢個計劃嘅意義係拯救生命、情緒支援、動物健康、責任感。嗱，你記住咯，就住呢幾點去寫到呢幾個嘅意義，係呢一個活動嘅意義。例如遺棄寵物嘅生活環境，頭先我講咗啦，你遺棄咗佢，佢就覺得佢情緒受到好大嘅影響。情緒支援其實有啱啱我哋可以講咗，因為有一個同學仔係叫做偉琪，佢想棄養寵物，佢話佢隻鸚鵡好嘈，嘈住佢學習。咁你就可以藉此去反駁翻其實你養隻貓貓狗狗或者倉鼠或者係鸚鵡可以令到你可以舒緩到你嘅緊張嘅學習情緒嘅喎。動物教育、動物健康，咁領養你可以減少流浪動物嘅數目。你知道啲貓貓狗狗每年繁殖好多貓貓狗狗出嚟噶嘛？咁你咪就係藉住領養，咁你就可以減少一啲流浪動物可能喺出邊繁殖嘅數目咯。咁呢個就係教導正確嘅領養嘅有關嘅動物健康同埋責任感。嗱，而家好多青少年好多嘢都係
電子化，佢唔知道乜嘢叫責任感，讀書又唔會有個責任感喺度。你領養寵物，你知道我係有一個責任去對呢隻寵物，咁咪就培養到佢正確嘅價值觀。我哋可以寫多個字，同埋一個叫做價值觀咯。即係可能大家睇到有啲人可能覺得我覺得我係買一隻寵物好易嘅啫。咁買完之後，你會唔會係好容易棄養呢？咁但係你領養同買嘅分別係咩呢？咁我哋就藉此回應翻3位同學，一個想領養，一個想購買，一個就係想去棄養，3個嘅分別去講清楚領養嘅好處。嗱，咁我哋咧會睇到咧，佢嘅考評報告咧，其實係寫到咧，每一個學生咧點解會咧攞唔到高分或者失分位喺邊呢？咁我哋睇翻啦，佢就話啦，好多考生咧就咧要講到咧，其實咧係要講翻購買之弊、棄養不負責任嘅問題啦，支持領養者嘅觀點啦。你要記住，其實呢篇文章佢第一個資料其實係講緊係領養嘅問題，即係領養嘅好處嘅滿足感同埋意義，同埋領養寵物所面對嘅挑戰同埋建議。OK， 可能好多人覺得領養好難咁樣啦，咁但我哋就會睇到3個唔同同學對領養嘅睇法。OK， 咁跟住再講完領養嘅好處，先帶出購買嘅唔好處。購買大部分都係繁殖場繁殖出嚟嘅寵物啦，咁你就會講到佢哋可能有啲健康嘅問題。咁呢個呢，你可以引申翻呢樣嘢啦。咁寵物總會遇到嘅情況，我哋寵物係可以陪你一世，同埋可以減低你嘅考試嘅焦慮，同埋有個精神健康嘅問題啦。咁我哋咧就要知道，要3個唔同嘅持份者係講到尊重生命呢個問題個原則。OK， 咁所以咧呢樣嘢就係要帶出飼養寵物工作坊同寵愛有家呢2個講座。講到領養嘅好處，咁你就要去設身處地，可能有啲人去反駁，唔係喎，我買一隻貓貓狗狗好易啫喎，我點解要去領養啊？係咪先？咁呢個工作坊可能有啲專業嘅導師指導啦，咁或者話你聽其實領養點樣可以去真正領養一隻寵物，健康咁去養佢呢？咁解決一啲而唔係靠棄養去解決問題。咁仲有個工作坊，可能請一啲我哋可以引申翻呢個工作坊，可能有一啲行為治療師啦，又或者係專業嘅獸醫啦。咁我哋可以引申翻資料冇嘅嘢，例如獸醫啦，可以請一個獸醫啦，又或者係貓義工、貓保姆啊，嗰啲專業人士去講翻點樣去指導學生去解決一啲寵物嘅飼養寵物嘅問題啦。咁又或者寵愛有家呢個講座咧，都係講緊領養者，可能即係揾翻幾個領養者。嗱，呢個係你將佢篇文章去引申翻啦。咁就要，但係咧就要講翻其實資料2咧係講到咧，有位同學仔就覺得家情覺得我買一隻寵物易啲喎，咁但係要藉此帶翻前者係可能係好多人覺得好吸引，但係無可否認領養嘅分享就係你慢慢一步一步去將佢由流浪動物帶佢入屋嘅滿足感帶過你去買一隻寵物，係咪啊？咁我哋就要講到尊重生命，減少棄養，喚起市民嘅同理心，培養學生嘅領養風氣，同時唔好令大家有棄養嘅問題，好冇？咁我哋咧就係今年嘅考生啦，咁2026年嘅考生，我希望幫到你啦。咁2027、28嘅考生都可以留意下嘅。咁希望今年嘅考生努力啦。咁多謝大家收睇，我係 Ring Workshop Miss 井。